係唔啱，細路仔啊，梗係曳啲噶啦，係咪？唔係啊，爹哋，嗰粒唔係橡果嚟噶，個天真係跌咗一忽嘢落嚟啊！你信我啦，你信我啦。《癲雞正傳》拍戲添，拍《癲雞正傳》，用你個故仔嚟拍戲幾時啊？啲人幾時先至唔記得你啲語事？初頭就喺報紙度登晒出嚟，跟住咧就出書，然後出錄影帶，出埋遊戲機，仲印埋你個樣喺個匙羹嗰度，仲有網站添喎，紀念銀碟限量嗰啲咧，神經嘅又唔食得網站喎，仲擺得落微波爐叮廣告牌啊！你見唔見到啲廣告牌啊？出埋汽車泵把貼紙添，我都知遲早會出噶啦。出廣告嗰陣我忍，出海報我又忍，但係出到泵把貼紙，跟你一世想搣都難啦。我諗你唔使再繼續忍落去啦，因為我已經有個 plan 啊。係啊，但係冇用嘅。我成日都提住你一個道理，做咩都係低調啲好，唔好成日有人注意啊嘛，明冇？但係我就好似玩遊戲咁，你都玩過捉伊人遊戲啦，記住匿埋唔好俾人揾到，實掂嘅。爹啦我。好啦，係咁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嘅計劃。拜拜，晏啲見啦。記住啊，低調啲。得啦 ，OK，拜。